咁好啦，嗱，你哋咧唔好走字喎，有禮物派㗎，今日係 Boxing Day 啊嚇。咁咧仲有第8支歌，最後一支歌啦，情醉俏香還。不過咧，我諗你哋都唔使攞禮物咯，今日，因為咧笑都笑到肚攣啊！好靚啊個秋香姐，我都暈咗暈當堂。係啊，真係好靚㗎！我哋有請我哋嘅大師兄羅冠明師兄、月瑤師姐，有請兩位俾心機留心睇一睇啊嚇！點解揾嚟揾去都唔見秋香嘅？我日讀詩篇300頁，讀到我頭暈，仲兼會發熱。我自問無天資，也非博公義，救到心俱疲，真何必？不過爹官高虛位，朝烈盼望孩兒繼承父義。嗰啲5演7演6和絕，一塌糊塗，仲一橛。今晚夜靜偷偷將書齋別，走到南屏可浪田，知道燃皮秋香也喜愛新月，表我心中情懷痴意。想到秋香呢，我就精神1000-100倍咯，一於不理嗰啲書和卷，學下愛於夜面前。我只望一親香澤可以見伊人，
收盡相思千萬夜。哈！佢哋話秋香晚晚都喺度唞涼，我嚟咗3晚都唔見佢。好，等我周圍撞下，睇下見唔見到佢咋？秋香，秋香啊！哈！真係奇啦！何以星沉影寂人不見？只如月色後東籬。唔通我真係福薄緣慳，證明要單絲病死係啦！嘿，我撞咗3晚都撞佢唔到，我連茅廁都揾埋嘅，我淨係見到阿春香、夏香、夜香，我硬係見唔到秋香。嘿，真係冇計啦，都係翻去跌埋心水，等啲單絲病發死係啦！大公子，哇！阿秋香，嚇！你喺邊度捐出嚟㗎？我邊度捐出嚟啫？我行出嚟㗎，全部人睇到晒㗎。哇！點解你夜晚個樣成個飲樣咁嘅？多謝。啊，睇落又幾靚喎你。多謝。你夜晚靚過日頭嘅。撞鬼你咯！你知唔知咧？我出嚟咧，我有啲嘢想講俾你知。嚇！公子啊，我後天見你已經暗暗沉沉，東張西望咁，到底你係見到張國老啊，定抑或係我啲項鐘離啫？嘿！嗰啲神仙見唔見都罷啦。嚇！神仙嚟嘅噃。我出嚟淨係想講啲嘢俾你知嘅啫，秋香。哎呀，公子啊，你有嘢吩咐我做嘅咪聽朝做咯，家陣都夜媽媽，你唔瞓我都要瞓啦，打死人工咩？我驚聽朝瞓醒唔記得啊。嚇！咁容易唔記得㗎？我而家話俾你知啊，其實咧，我靜靜地話俾你知，我有少少中意你嘅。嚇！你講咩話？我話我有少少中意你嘅。嚇！你中意我啊？係啊。我係一個丫鬟啫噃，你中意我啲乜嘢啫？嘿，我中意你梗係多啦，不過而家你要講你唱咗俾我先講得噶嘛。好啦，咁我都唱俾你聽啦。我呢個小秋香，人未言薄，針勞工已至，人夜芳寒未依。嘿，你唔好咁講咧。你是一個貴家和孫，要學一家精，皮木丫鬟齊光之。嘿，我個個都唔想見，我淨係想見秋香你啫。何況夜靜雞雞咪冇人知啦。望公主你出反書齋，嚇！再莫説又似鯉魚。我而家翻入去得翻你一個，你冇得唱噶啦噃。易讀雲窗勤書卷，勿效寒風再花兒。秋香，乜啫？你唔好一見面就叫人翻入去讀書先得嘅。勤力啲先得㗎。我真係有啲心事同你講嘅。哎呀，咁好啦，你講啦。我好鬼死中意你嘅。嚇！你中意我乜嘢啫？嘿，中意你嘅嘢就多啦。你聽我講下。大家聽住啦。我愛你貌似
火用，小仔英堂最是消魂，就有個豬膽啊鼻噃。哎呀，我猜，我仲以為你喺度讚我添。哇！我豬膽鼻又大又肉酸，哎都唔靚嘅。你真係搞錯，豬膽鼻得意啊，我中意啊，鬼意成個啊！麥兜咁啊。你啊睇落都你得意啱你多啲嘅咧我就有得中意嘅喎，秋香姐，你聽住我講啦喎。我又愛你體態了人，你三肢搖曳，好似嗰啲鴨仔個田雞。嚇，仲話我似鴨仔添啊！咁先話我行路攞下咁嘅啫。你試下學隻鴨仔咁行幾步俾我公子，睇。我係咁行得咁肉酸噶啦，我哋啲妹仔係咁上下噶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阿爹上次帶我出城啊，嗰啲大姐仔係咁行啊，好似隻鴨仔攞下，都唔知幾靚。你有冇聽過我攞多支啊？你都唔知係唔係？嘿，所以話你唔知啊。嗱，我仲有得中意嘅喎。嚇，仲有啊！我更愛你秋月眉，斜水相逢最好就係配埋嗰一對兜風耳。兜風耳啊！哇！呢對兜風耳最值錢啊！有咩咁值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10象8象你都聽得清楚楚。聽啲乜嘢啊？阿少拉又講揾我，你記得通水話我。咁你仲係好多衰啦！你咁驚大少奶？嘿，唔衰又唔出嚟揾你咧，梗係想衰先出嚟揾你啦。嘿，所以話你仲有好多嘢我中意嘅喎。嚇你繼續聽都唔下。播好嘢㗎啦！你最緊要係福氣團。我好肥咩？你豬圓潤開枝散葉成春節內應該係冇。嚇！話我開枝散葉冇添啊！你唔好咁行山先得。哎呀，我驚唔行山啊！我唔夠氣，你唔夠氣啊！啱逐一。咁你就唔好唱咁多歌啦，成日掛住支咪，個個都知㗎啦。我唔唱死嘅姐姐。嚇！會死人㗎！咁大件事。我咧，我唔夠氣啫。我話應該冇乜問題。冇問題。秋香姐啊！嚇！我願一生拜倒射流群，你應鑑我至誠真心意。秋香姐，乜事啊？你不如嫁俾我吧啦，好唔好啊？嫁俾你啊？係啊。冇可能咯。點解啫？你問下個個啊，又傻又肥，嫁嚟做乜嘢啊？哇！加入我華府享福喎。係你話啫。你唔知幾多人排隊啊！哇！你真係，你考慮下先啦。攞禮物啫排隊。嚇？今晚派啊？係啊。哦。派米咁派啫嘛。咁你快啲考慮啦，秋香。哎呀，咁我真係唔會嫁俾你咯。點解啫，秋香？我哋話正相愛迷，點解對秋香咁着迷？我才與貌都俱未備，可堪匹配。父子尊卑總也要合百情理，你係皇孫貴胄，何能配看美？我愛你嬌姿我攞幼稚美，令我暈顛拍檔時時念掛，輕真輕笑確情係個可人兒。愛人會反應又遲，點解你會傾心我有懷疑？呢啲係緣與分，參透不易，你又何須多理？我哋話公義之大笑，
咗好多次唔好叫我咁少爺噶啦，你叫我翻名華倫地牢咪好啦。路有恨，得你情意眼加誰？但係我笑秋香，一個是皮丫嘿，鬟。你又講埋呢啲嘢，我不嬲都冇當你係丫鬟嘅啦，秋香。未敢呼風貪龍，更未敢效那龍耳門。秋香姐，點知你知否人生最苦是當時真呢？係唔知噃。你咁莫佢行千里，我為你招是無憐，真係件神皮。關我咩事啫？我為你人夜不眠，攬落嗰張龍鳳被你噃。自己攞嚟嘅。我仲係不那是茶飯嘥晒嗰啲魚翅，仲有隻包魚。你要珍重，為你我珠寶如樹，又點可共諧？你嘿呀，世俗閒言，你又何須理？秋香姐啊，只係求望你領略我心意，若得成房裏，一切都十歲，一直快樂暢隨，哇！想起都已心醉咯。須知情共愛要雙方合意㗎，羅共戀則不登對。你和分蝶意，採花飛過東籬。我拜觀世音，撮下口誓。你莫再呼天搶地，我求佛虔誠盼和悲啊！你知嘛？你講三道四咋？唉，我嘅純是亦覺到朝又輝，又怕情夢碎，一旦會命碎危。若係我去見燕王，就係秋香將我監生埋。哎呀呀，都係你奸人賴後，卻把罪名責任向路推。唔係咧，你唔應承我，我真係會死㗎。俾你激死就真啦！係你得意肥頭，又點會忽然話暴斃㗎？你問下呢度所有人啊，肥豬大隻，無啦啦咁易死嘞噃！嚇！
肥就唔使死啊！邊有咁易係我啊？哋大家一齊增肥，食多啲啦，梗係唔係啦食飽啲啦，咁有唔排你做使死啦。啊聽。嚇！你咁講，你乜唔會啊？你知否？但事實就會命到死，就算華佗伏世，都亦係惡意。你嘥聲壞氣啊，戇格痴，都無需劍意嚟落。我話晒唐正明門嘅大公子話知噃，你和五張三，抑或你四啊？我情醉你迷人啊，絕世風世姿。上有無數嬌女，喂，我有地，我知啊。又有田，你身家在後也未能動我心扉。我瀟灑黐，出盡噃。可惜個腦袋係有問題。吓？你出嚟散步啫喎，你嚟讀醫㗎？我邊有講嘢啫？隔住個頭皮你都睇到我個腦有問題。你聽錯啦。咁犀利嘅，啊你真係好叻啊，秋香姐睇睇下。多謝你嚇。越睇越靚啊，真係想唔娶你都唔得啊！哎呀，冇啦。誒，即係我聽日翻去一定要同阿爹講。嚇，唔係同大少奶講咩？我話俾你聽啊，秋香姐，係。你究竟啊要乜嘢條件？不妨一話個我知好嘛？嚇你問我啊我啫。我怕生雞一旦變鳳凰。嘿，我不嬲都冇當你係生雞嘅啦。閒言閒語。嘿，你唔使介意啊，淨係關公都有仇禍的，曹操亦可結心知啊嘛。都係唔得嘅你應承嫁俾我啦。我不慣學皮又俘虜。好，我講晒谷足回南翻屋企啊。哎呀，乜你咁鬼無良㗎？炒晒啲人，咁做邊有人做嘢啫？係，所以話我華府咁多工人，我講晒梅蘭谷足，講埋中發白啊，一台翻唔開啊！嚇我都仲有大把工人啊！咁多人嘅係所以嗱，有春香啦、嚇夏香啦、冬香，到時秋香你做咗夫人，我揾阿夜香嚟服侍你，唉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！我不慣學皮又俘虜。係並慣咗又有乜問題？你大可以打開你個格紋賑災文，你刮刮埋埋嗰啲斧頭錢，多多都唔怕使嘅。哎呀，我都話佢傻㗎啦！如果打咁多斧頭啊，仲使乜打工啫？係我係咪啊睇住你成日阿媽俾錢你買嘢嘅時候，你打斧頭。哎呀，我都有 set 頭啊，成日好多嘢做㗎，我睇到㗎。交晒錢嘅呢度。嚇！佢心地善良人正正，可惜相忘有夢，未得神女心意。待我打發佢離開，莫再胡言亂語。大少啊！你要勤修書卷，博他日金榜名啊係。嘿，讀咁多書嚟做乜嘢啫？有日接歸禪宮，嚇！此際漫談兒女事家。哦，節貴禪宮係咯好，我翻去讀書都得。不過咁噃，點呢？若嗰日覺唔覺意我考到功名，中咗狀元，你要嫁俾我噶啦噃。哎呀，大公子啊，係你都識講啦，一個唔中咗先講啦你。哇！我屋企咁有錢，我買嚇都買個狀元翻嚟，要買翻嚟㗎我叫阿爹咋？買。哎呀，塞你世街坊咁大聲講俾人聽，咁你放心，我擺翻嚟嘅原來。我一定送俾你睇下。我未一於醒
還疑，莫道痴人無志氣，腹中還有幾根絲。好，我一於擘大對眼學古人。唉，真係，我真係要問下你啊，個個擘大眼嘅，知係學邊個啫？係，所以話你孔夫子又擘大眼，係咯范子又擘大眼，唔知學邊個先得㗎我梗係擘大眼學古人啦，唔通我眯埋眼邊位古人先得學㗎？你講嘅講唔出。係，我個個古人學下咪得咯，嚇咁咪中狀元咯。即雜交類。唔係雜交，係斷估啫。啊，斷估咋？梗係啦。唔怪之你要買啦要。嚇！我仲有嘅噃，我雕八賢良，揾刀嚟吉大啊！大公子啊啊，你咁肥咁多肉咁實，刀仔都跟唔入啦。係，所以話你冇啲醒目。我吉你大髀，你一痛嗌，我咪醒咯。你都無啦啦吉我做咩啫？你我讀書啊嘛，你係叫醒我啊嘛，你叫我讀書嘅。哎呀，我啲咁身嬌肉貴啊，個個都唔肯制過你啦。問下人哋先啦，係咪啊得唔得啊？俾唔俾啊？唔俾咧。哇！你吉睇下你，自己啦你睇下你冇乜反應，即係叫我吉啦。啊吉啊，俾啲掌聲啊！唔好啫。阿秋香，你唔好以為有啲會錯似靚意啦行空啊，幾多人撐我啊！嗱，你一於聽乖乖地，我而家翻去讀書，你唔好掛住我，知唔知？好啦，你唔啊使慌啊，我會掛住喎你唔。好嚟裝我，我而家扯啦嚇。咁你小心啲啦喎，大公子，好你我跟住撲親啊，慢慢行啊，知唔知啊？冇人扶你噶。希望佢傻人自有傻人福，鬥得我暫拋煩惱戰好好嘢咧！好好嘢咧！我哋大師兄，俾多次掌聲！正練咗好耐啊，放唔好爭下，好多禮物㗎，好多禮物㗎。搞咩人哋？喂，木。